好啦，大家好啊！歡迎嚟到聽講廣播廣東遊廣西嘅時間啦。咁啊，今日咧我嚟呢一間嘅馬來西亞嘅餐廳咧，食我好中意食嘅芥煙，因為咧我有成年幾咧都未嚟過呢間食啦，睇下佢有冇退步到先。成間餐廳咧都仍然保留住一個好茶餐廳式嘅設計。真係好令人懷念以前香港舊式茶餐廳嗰個模樣。好啦，芥煙到啦，咁啊俾大家睇下啦。咁樣芥煙 toast 綠色嘅芥煙，因為入面有巴拿所做啦，所以咧係綠色嘅。仲有打到起泡嘅奶茶，見唔見到啊？起泡啦，角度問題俾大家睇睇。打到起泡嘅奶茶，見唔見到啊？各位，好啦，而家急不及待試下先。芥煙好重嘅巴拿味，同埋一啲牛油嘅味道，好夾，好好味，保持緊水準。真係好味，飲埋佢哋嘅馬來西亞嘅拉茶，個茶味仍然都好香濃，好滑，好味又好飲。芥煙拍奶茶，我覺得係絕配。下午茶嚟講，簡直係一流嘅享受。好啦，成個芥煙嘅下午茶餐呢，食晒啦。你問我咩感覺？好食咯，好食。因為真係好耐冇食過咁正宗嘅馬來西亞嘅芥煙 toast 啦，同埋佢哋嘅馬來西亞嘅拉茶見到嗎？食晒啊！真係照鏡啦，食晒㗎啦已經。咁你問我點解咁中意馬來西亞嘅芥煙啦？因為咧我幾年前啦就疫情之前啦去馬來西亞旅行啦，咁試過自由行嚟嘅，咁試到街邊啲小食啦，咁試下啦佢個芥煙 toast 真係一試鐘情啊！咁翻到嚟香港之後啦，都希望揾翻呢啲芥煙 toast 嘅味道啦，但係不過咧就爭啲啦。但係不過依間咧真係唔同，俾我揾得到馬來西亞嗰種風味喺度，所以我真係好想再嚟多一次試食。好啦，依間馬來西亞嘅餐廳咧，其實咧係位於荃灣區嘅。如果你哋想食芥煙 toast 嘅下午茶餐咧，記住咧，星期一至五咧就會嚟依間啦，因為禮拜六日同公眾假期咧，佢哋係冇下午茶餐供應嘅。所以如果你哋想嚟嘅話，記住一至五下午茶時段咧就過嚟呢一間荃灣馬來西亞嘅餐廳嚟食佢哋嘅芥煙下午茶餐啦。地址就喺呢度。好啦，今集嘅聽講廣播廣東遊廣西嘅時間差唔多啦。其實咧，我仲係一位婚宴同埋活動嘅司儀嚟㗎。如果你哋想揾我合作嘅話，就響以下嘅連結啦，或者 WhatsApp 嗰度揾我啦。好，我哋下集再見，拜拜。